分爭啲仲係可以嘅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哋今晚咧11點之前咧，我哋要交場㗎。咁啊，因為仲有唔係啊，因為過咗11點罰錢㗎，要追蹤㗎，之前收翻大家。咁嗰陣時唔止300㗎咯喎，唔止300咁超值㗎咯喎。嗱，咁啊，大家剪出嚟咧係 optional 裝㗎嚇，包保唔會令大家失望呢個。好啦，嚟啦，咁啊，大家都知道點做㗎啦。阿邊威，做乜今日要做 MC 啊？人哋話點解你要做 MC 啊？我想問下在座有冇邊位覺得我唔應該做 MC 嘅咧？雖然咁樣，以年紀嚟講咧，我相信呢度咧我都比較細嘅一位。細粒啊！咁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啫，咁但係我做 MC 有個理由嘅喎。什麼理由咧？我相信在座咧，嗱，我哋呢度咧今日嚟咗有70幾80位嘅貴賓啦，包括我哋兩個在內。咁我相信有一樣嘢咧，除咗我哋呢兩件 T 恤之外咧，我有一樣嘢，我相信大家係冇嘅。我擔保啊，所以我覺得我有資格嘅喺度咁樣做。我哋唔知幾時改到啦，我嘅練好耐都冇練啦，你有冇睇過啊？我做以前幾寫嗰啲嗰啲紙喎，呢個係。十隻係假，唔該，佢哋坐低先，多謝你哋。石 Q 嚟啊喂！石 Q 呢啲，你所食嘅。我都未過嚟呢度先走嘅。當然啦，咁大家睇睇啦嚇，咁呢一個咧真金白銀，你睇下個燈牌，哇幾勁啊呢個，喂好似奧運咁嘅。呢個係奧運嘅燈牌啊！你邊個有先嗱？老實講，呢個除咗燈之外咧，唔係咁啦，有個名㗎，仲有寫住 champion 嘅喎，有邊個係 champion 嘅燈牌啊？在座有冇人有嘅？我想問問。冇啦 ，Harry 你有冇 Harry 號？我想問你乜嘢？你如果你出嚟驗證下嘅，係啦，我想問你憑我係2008全港旅遊界嘅女子保齡球組冠軍隊。你真係整一場啊！整住佢。唔係咁講，咁呢個何志森俾我嘅私下。今晚大家咧就冇咩嘢喎，因為唔見咗我盤起嘅呢一個。係啊。除咗你有金牌之外咧，我都有個牌喎。你嗰個咩？職業金牌啊！你有冇啊？你有冇啊？呢個已經好耐歷史㗎啦，已經冇咗。呢個高達你仲有冇啊？我老豆都係啦。唔係之前我知道咧，其實我屋企人有好多。你冇還嘅50蚊喎。不如咁啦，唔好講我同你啦，不如講下我哋點解有今日先。點解有今日？我哋點解今日有今日？係我哋專業精神安全。嗱，因為咁嘅，咁喺今年咧5月11號咧，我哋有好多朋友咧嚟自遠方嘅，咁我哋咧喺嗰度咧就搞咗一個聚餐晚宴，都有10幾位舊同事嘅，係啦。咁由嗰度咧有好多咧就會話，好多同事都嚟見過喎，咁好希望咧就有機會咧我哋搞翻個晚宴，咁變咗咧由嗰陣時開始咧，其實由5月11號開始咧，我哋已經開始籌備今晚嘅咁嘅日嘅，其實籌備咗不止1算4個月啦。我問而家休嘅運動，所以你話我唔應該上嚟咧，我真係要反駁呢樣嘢。掌聲！好！你又唔掂嘅，80幾人真係話，哇咁犀利嘅，全餐廳幾80人點搞啊？其實有好多咧係好想嚟嘅，真係。咁啊，用盡方法啦嚇，買機票啊，各樣啦，但係咧今日天氣唔好，有幾位咧其實今晚到嘅，但係可惜咧就嚟唔到。未講呢啲之前，咁啊仲有我哋啲兄弟唔係得你唔到啊嘛。其實咧今晚咁難得咧，大家第一首先係在座咁多位咧係俾面啦，出席今晚嘅宴會啦。咁另外做完咯，除咗我哋兩個之外咧，我哋另外仲有個 admin 㗎，咁就介紹下我哋啲準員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分別有啊 Kevin 啊。喂！等今晚啫嘛，佢哋分心空態啊！係咪華僑嚟㗎？我已經好諗住做華僑，老華僑輝僑啊！就除咗我之外咧，咁仲有我哋呢個籌委會咧，仲有一個幕後嘅功臣準備出場嘅，我哋俾啲掌聲先。
以不過咧，其實啲波師啊、計數機啊、啲發財嗰啲咧，我哋好多謝啲舊同事咧喺嗰個櫃桶底嗰度咧，跑出嚟嘅。我哋俾啲掌聲，多謝嗰啲專家嚟嘅。我哋都懷念呢啲高層嘅，我哋好多謝啲同事。計數機啊！計數機原來而家着啦，太陽底睇下唔着，但係而家着喎，犀利喎！所以你幫下啲嘢好嘢啦。特別好嘢啊！嗱，除咗大家今日能夠嚟嗰啲之外咧，其實有好多咧遠方嘅人咧都好想咧嚟到今日嘅會場㗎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好嚴格嘅，我哋入場嘅要求咧係要俾383。嗱，你俾咗383嘅小應該一轉走咗㗎喎，你個時段過咗你睇先。3嗰啲時段咧係30分鐘左右嘅，係啦。咁算咗呢個舊同事，我哋算咗有得睇有得佢啦。分別成澳門嚟嘅，聽講話佢係啊，今日咁嘅天氣佢都嚟得啊。嚟咗幾日㗎啦！我哋除咗大家之外咧，其實咧我哋咧喺衛星裏邊咧都有啲舊同事咧，雖然今日嚟唔到呢度咧，都想同大家咧 say 個 hello。不過我希望大家咧尊重我哋呢3位嘅。點解播呢啲啊？好似搞錯喎！因為而家咧就睇翻你想當年咧呢啲相，衛星信號有問題啊！我翻嚟唱歌呢啲嗰啲啊，我 send 俾你啫。支付唔到啊！喂，自己填張 contact， 唔該。自己填張 contact 先。唔係你啲數都仲係冇睇嘅嘛？呢個一世嘅得啦。你簽埋冇人嘅一樣嘢先，唔記得咗。我哋車人陳車人，你唔認得我啊？簽名嘅咩？我都係。佢都係車人咯。我就係啊。我見佢先㗎。我第一日翻工，我俾佢蝦啦。其實我哋不值有限，我租咗半場。喂，嗱呢啲幫手做嘢，前線工作人員影下呢啲先嚇，呢啲好值錢嘅嘢，冇錯冇錯。